因為而家時下年青人咧最中意就係手機，日日都對住部手機。我發覺佢哋好似少咗啲運動。呢樣運動龍舟咧就幾好嘅。20個人一齊爬一隻龍舟，同一個動作做好佢，其實係好難嘅。我哋成班青年聚埋一條龍舟嗰度，我哋唔可以放棄嘅。未到終點之前呢，我哋全部人都係要一齊用力去爬。大埔嘅年青人都展現到呢個一條龍一條心嘅精神。我已經達到我嘅目的㗎啦，就係令到佢哋中意咗龍舟。展示下啲肌肉啊！你都算大隻㗎，中學生嚟講。大家好，我叫比利，今年15歲，就讀於靈糧堂劉梅軒中學，係今年嘅大埔青年網絡龍舟隊隊長。22年嗰陣時候，我係透過我學校嘅，我學校都有龍舟隊嘅，同埋咁由上年開始啦，咁就參加咗呢個大埔青年網絡嘅龍舟隊。咁上年我都有去到嗰個海濱公園比賽度。點解我中意玩龍舟？係因為我哋成班青年聚埋一條龍舟嗰度，咁就即係我哋唔可以放棄嘅。咁就未到終點之前呢，我哋全部人都係要一齊用力去爬個龍舟，令到個龍舟一齊去到個終點先會停低。即係成班人一齊喺度爬，好熱血咯！ Go！ 唔使急，我唔係要你哋爬得好快，我要個效果，我係睇你哋嗰個落槳有冇力度，拉水夠唔夠幅度。教咗大埔青網咧就3年啦，咁喺呢班後生仔咧其實每一年都唔同人嘅，今年咧就又有一批新人。咁其實點解我會教佢哋咧？其實我係想有一個目的嘅，因為而家時下年青人咧最中意就係手機，日日都對住部手機。我發覺佢哋好似少咗啲運動。咁呢樣運動龍舟咧就幾好嘅。咁啊20個人去爬，如果你爬得唔好嘅話嘅咧，咁咧就隻船就唔會有速度啦。另外，如果佢哋爬得齊嘅話，當然隻船就會好去。咁但係都要講求技術。咁我而家咧就係教緊佢哋啲技術。20個人一齊爬一隻龍舟，同一個動作做好佢，其實係好難嘅。咁當佢哋做到嘅話，其實佢哋無論攞唔攞到獎都好，其實我都好開心。比賽前呢，係逢星期日就係有恆常嘅訓練，而我哋有陣時如果教練得閒嘅話，咁會喺星期2、星期4嘅夜晚6點鐘到8點鐘去加練。每次練習都一定辛苦嘅，同埋即係點解會辛苦？因為我哋即係有俾盡力啊，唔辛苦啊，即係你冇出盡力。如果你辛苦啊，即係你未夠 fit。我哋今年第3年啊，上2年係好嘅。即係有一班新進嘅，或者一班有參過嘅都好落力，一班人就好有個團隊精神一齊訓練啦。跟住同埋基哥教練基哥喺後邊，佢都即係今年啊好錫我哋。跟住除咗一啲星期日嘅正式訓練之外咧，即係都加操，好似今日我哋夜龍啊，操夜龍，我哋往年係冇做過。撐龍舟最吸引到我嘅地方就係，就算啱啱都有講到啦，你一個人夠力其實係唔足夠嘅，你係要望住頭搖或者你隔離嗰個，你見到佢可能慢咗，或者你自己快咗，佢會提一提你或者提翻夾翻大家嘅速度。呢個係龍舟比起其他運動最需要團結嘅一個位置咯，我覺得。你用乜嘢吸引力將佢哋喺手機嗰度俾我哋玩呢個龍舟咧？我想喺龍舟裏邊嘅士氣提升到佢哋嘅興趣，令到佢哋中意龍舟。其實當你爬緊龍舟嘅時候咧，對人嘅士氣，佢哋會有大家提點大家，喂，唔好放棄，堅持。咁其實呢啲係一個好好嘅鼓勵。咁對啲年青人嚟講係一件好事嚟嘅。我就會嘗試用多啲鼓勵性嘅説話去即係氹佢哋嚟啦，係咪先？即係我而家做教練咧，唔可以鬧，冇得鬧嘅。只可以鼓勵一路提點佢哋做得好，咁樣佢哋先至會肯抌心機落嚟。如果唔係，我嗌夜晚操龍嘅話，佢哋唔會有人嚟嘅。個個都我不如翻屋企瞓下覺好過啦，我打下手機好過啦。我做咩咁辛苦又要走過嚟同你爬龍舟啫？就咁解啫嘛。以前佢哋未接觸過龍舟之後咧，佢哋第一課佢哋好辛苦，爬得好辛苦。但係當佢爬完之後，
發覺原來爬龍舟係咁好玩嘅時候，佢哋就會愛上。大埔區青年網絡龍舟隊，上年你有冇參加咧？上年有啊有。而家係第幾年參加而家係？而家如果係呢個龍舟呢個嘅話，第3年啦應該。今年係第3年。第3年，前2年有冇攞過獎？前2年學校嗰邊有。學校有。係啊。即係呢邊想有零的突破。呢邊今年希望有突破啦。唔使包尾喎。點啊？今日初體驗？初體驗啊！暫時第一場大家都盡力啊！咁嚟緊嗰幾場，希望再盡力啲啦，係啊，爭取多啲，發揮年青人嘅精神。當熱身啫，而家。係啦。女仔好嘢，青馬好嘢。好。嚟到最後段，亦都聽到我哋嘅咆哮聲1、2、1、2啊！帶緊頭咧，就仍然都係中華電力龍舟隊，緊隨其後只係爭1個艇嘅身位。其實你應該係好舒服嘅，但係你哋都係唔夠體能，所以一定要操多啲。係啦，一陣間仲有一場小龍嘅，有2場小龍嘅，大家俾啲心機跑係。有冇信心啊？我未玩龍舟之前，其實我係玩啲個人運動嘅。我覺得最得意就真係龍舟，你個參與人數好多，即係你要中龍咧係要20個人一齊參賽。咁你20人參賽，同時即係你唔係話20個唔識嘅就可以落去參，你要20個真係有經過訓練，跟住同埋比賽嘅時候要夾得到，咁嗰架龍舟先會快咯。即係好少運動係需要咁講呢個整齊度啊，或者合拍度呢樣嘢。不斷玩龍舟嘅期間咧，我個即係身體嗰個即係 muscle 會多咗好多。之前我即係細個嗰陣時，可能科目嗰陣時玩開龍舟嗰陣時，其實係即係排骨咁樣玩到而家可能即係膊頭啊、即係腰啊嗰啲都大咗好多。咦，有機喎！總結下今場嘅成績啊，雖然我哋未能夠擠上呢個頒獎台啊，但係我哋一班年青人啊，大埔嘅年青人都展現到呢個一條龍一條心嘅精神，應付今次嘅龍舟比賽。大家就有啲飲恨，有啲唔甘心，即係都想做得最好，即係攞個獎牌、攞個獎杯俾阿基哥睇啊，係啊，即係同埋我哋真係建立咗一個青年團體係啦。我都幾滿意今次嘅比賽，咁我哋都見到我哋一班隊友都有出盡力咁樣去爬龍舟，咁完成呢個賽事。今日嘅表現咧，其實喺我哋心目中嚟講咧，我係收貨嘅。亦都好開心啦，佢哋有種拼搏嘅精神啦。喺未落場之前咧，我哋喺岸上面同佢講，落到船未到最後一刻，我哋都要堅持爬到尾，過咗終點先好停繞。佢哋全部做到俾我睇。雖然佢哋嘅體能係爭少少。但係始終佢哋今年都係好多都係第一年喺度爬龍舟啊！有咁嘅成績咧，其實我係好滿意嘅。咁當然啦，嚟緊1年咧，我希望佢哋更加俾心機啲去練習，操多啲，增強自己體能，增強自己自信心，將龍舟精神發揚光大。